好耐咧冇出片啦，今日咧我哋會行紅花嶺，喺上水港鐵站 A 出口，然後下邊有個 van 仔站嘅，坐59K，我哋會去到連麻坑村總站落車。落咗車之後咧，我哋直行，我哋去一去洗手間先。見到鄉公所咧轉左，去完洗手間之後咧，我哋就去翻啱啱 van 仔落車嘅地方。咁呢度咧有一個好大嘅牌，就寫住咧連麻坑元礦洞。沿住側邊嘅路咧行上去，我哋會見到石級，呢度咧有清晰指示嘅。由於咧疫情嘅時候咧非常之多人行山啦，咁政府咧就活化咗好多嘅行山徑或者郊遊徑，咁其中一條咧就係紅花嶺，所以咧呢一條路線咧嘅牌咧都係好新淨，同埋係非常之清晰嘅。初段咧會係石級嘅路，咁就上得比較急一啲。之後咧我哋會見到呢個山徑嘅地圖，咁好明顯咧就係新安上去噶啦，非常之新淨。行冇幾遠咧就有凳休息啦，咁呢度嘅設施咧真係相當之好。再行上少少咧，我哋就見到第一條標距柱咧，就係連麻坑郊遊徑嘅標距柱 C8201。行咗呢無數嘅石級之後咧，我哋發現咧地下咧有一個非官方嘅資料，就係呢度咧行到第710級。所以咧大家要有心理準備啦，要行呢條路線咧都需要一啲腳骨力嘅。上到嚟呢個比較平坦嘅位置，咁如果咧想去元礦洞嘅話咧，就向右轉。咁但係我哋向左轉望一望先，因為呢度咧就有一個嘅碉堡。咁呢一度咧就係麥景陶碉堡。呢一座碉堡咧就被政府列為咧二級歷史建築，但係咧整座嘅碉堡咧都係被鐵絲網咧包圍住嘅。我哋行去門口咧，佢就寫住咧係礦山景觀，就不可以進入嘅。咁我哋而家嘅高度咧就係214米，冇得參觀呢，我哋就向翻右轉，就向呢個連麻坑礦洞出發。行幾分鐘咧就會有分岔路噶啦，呢一個分岔路咧就會有官方嘅指示牌。呢一度轉落去咧就係連麻坑元礦洞啦。行落去礦洞咧，主要就會喺呢啲山路，咁上面咧就有樹蔭嘅。原則上呢條路線咧都好清晰嘅，不過官方咧喺度再 set 咗個牌，所以未嚟過人咧係唔需要擔心，係一定唔會蕩失路嘅。再落去咧，佢仲加建咗一啲扶手添。沿住欄杆落去咧，好快就見到元礦洞啦。而家嘅時間呢，大概係朝頭早嘅11點幾，咁呢都幾熱鬧，都有唔少人呢喺度影緊相啊，參觀緊。呢個連麻坑礦洞呢，喺1925年呢，政府就批出咗呢個採礦嘅租約。最蓬勃嘅時期呢，就係1936年至到1939年。當時呢，有接近呢成2000個工人呢，24小時呢日以繼夜喺度開採嘅。礦場呢，喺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呢，就被日軍佔領。戰後呢，因為國際嘅原價下跌啦、天災啦、工潮啦咁等等嘅因素呢，最後呢，呢個礦場呢，就係1950年末嘅時候呢，就停運咗。近年呢，就被政府活化，咁嚟呢度參觀呢，就好似去咗一個室外嘅歷史博物館咁樣。睇翻呢啲資料呢，應該之前呢有啲蝙蝠喺度聚居㗎，不過我哋而家嚟到呢，就暫時見唔到蝙蝠嘅蹤影。離開咗呢最大嘅礦洞，咁我哋呢就向右手邊行，咁就見到一個小小嘅礦洞。咁遠遠望過去呢，已經見到洞裏邊呢係有燈光。咁好明顯呢，就經過政府嘅優化，就方便我哋呢入去可以探索一下。入去呢就少少烏低身，洞裏面呢隔冇幾遠呢就會有一盞燈。其實裏邊嘅狀況呢，就唔係真係睇得好清楚嘅，感覺呢就好清涼。行大概1-2分鐘呢，我哋就會見到前方呢有啲自然光透入，咁即係話呢已經到咗出口啦。咁呢度出返去呢，就會見到啲鐵絲網呢攔住兩旁嘅，咁即係話呢官方呢已經做咗好多護土嘅工程。之後我哋會見到樓梯，我哋緩緩而上，有一個細細嘅亭可以俾人休息。再直行呢，就係礦洞嘅原地嚟嘅。咁我哋呢就沿路上返去，就繼續我哋今日嘅路線，就係連麻坑郊遊徑。接住落嚟呢，又係長長嘅石級，之後呢，就會見到8202嘅標距柱。沿途呢，都會見到好多次呢啲紅色嘅花。
大概呢就係官方路牌個標誌啊，隻雀仔呢旁邊有對紅色嘅花。經過標距處呢 C8203之後嘅路段呢就有啲樹蔭，再行前去呢就會見到一啲荒廢咗比較破舊嘅石柱石凳咁樣嘅，會唔會係一啲舊嘅電纜或者係發射站嘅支柱？再向前行呢，我哋會見到分岔路嘅右手邊呢會有斜路可以上山，咁呢度上去呢就會係紅花嶺。咁呢一段路呢，就唔屬於官方嘅郊遊徑路線嘅，所以呢，路況就會比較窄，同埋多一啲雜草。咁沙石呢，就有少少跣嘅，咁如果想行上去呢，就要量力而為啦。行到上頂呢，我哋就會見到標高柱，呢一條呢，就係紅花嶺嘅標高柱。呢度嘅高度呢，就係497米，呢個位置呢，係非常之開揚，我哋可以呢，飽覽360度嘅風景，可以睇到呢，香港新界東嘅景色，同時呢，亦都係可以望到深圳嗰邊嘅高樓大廈。欣賞完風景之後呢，我哋就沿路落返去，接住落嚟呢，向右行，好快呢就會見到官方嘅路牌。我哋啱啱呢就行完蓮麻坑郊遊徑，我哋而家轉過去就會係準備行紅花嶺郊遊徑同埋過山咀嗰邊。之後嘅一段路呢就會比較平坦一啲嘅，同埋右手邊嘅風景呢係好開揚。嚟到前面呢個位置呢，我覺得都幾得意嘅，有好多官方嘅牌喺同一個範圍裏面呢會有兩個標距處嘅。呢一個8205呢，就係蓮麻坑郊遊徑嘅標距處。行幾步路呢，呢一個8107呢，就係紅花嶺郊遊徑嘅標距處。之後呢，我哋繼續欣賞右手邊嘅海景。咁啱啱呢都提過啦，我哋就離開咗呢一個蓮麻坑郊遊徑，我哋而家就進入咗紅花嶺郊遊徑。今日嘅路線呢，全程大概會係8K，需時大概係5個鐘頭嘅，上落呢都比較多。而家呢，大家可以見到呢，我哋又上石級啦。經過一段嘅梯級路呢，我哋就上到嚟呢個觀景台。咁官方嘅資料呢，就寫呢度呢係有機會會見到鹿仔嘅。之前呢，我睇過啲片呢，都有提到呢，香港嘅山徑呢，偶爾都會見到鹿仔嘅，但係我自己行過咁多次山呢，就真係一次都未見過。離開 C8106 前面有一座小小嘅山仔，咁我哋就唔上去啦。我哋就會行右邊呢條小路。沿途嘅風景呢，一直都係好靚嘅，但係今日嘅天氣都有啲熱同埋有啲濕，咁氣溫有成30度。咁水飲唔多呢，都有啲辛苦嘅，所以大家如果下次行呢條路線呢，就一定要做好防曬。我哋呢會經過山咀，然後去返沙頭角嗰邊。換言之呢，即係要穿過前面呢座山，之後落嚟呢，又係索氣嘅石級路段。咁呢一段呢，就係最後上山嘅路段㗎啦，之後呢，我哋就會開始落山。行冇幾遠呢，我哋會見到一啲荒廢嘅屋。我哋呢，沿屋嘅旁邊行，咁感覺呢都有啲陰森嘅。屋嘅入口呢，已經係被官方呢攔住咗啦，就係不准進入嘅。望入去呢，又唔似有人住過嘅痕跡，但係呢，又唔係好似軍事嘅用地。有部分嘅建築呢，已經係被樹纏住咗。之後我哋見到呢一個比較獨立啲細細啲嘅建築呢，就係機艙部嚟嘅。原來呢段路呢，都幾多軍事嘅遺跡。再落去呢，呢個好似係一個洗手間。前少少呢，呢個就係瞭望所，同樣呢都係被官方呢用鐵絲網呢攔住咗。繞過呢個瞭望所呢，我哋向右邊轉，就繼續向山咀嘅方向。咁呢度呢，有條樓梯嘅，我哋就沿石級落去，穿過呢個塔呢，我哋繼續落山。
行大概呢30至40分鐘呢，就會落到嚟紅花嶺郊野公園，咁呢度呢，都仲有一條標高柱嘅。之後呢，會有條小路呢，可以見到日軍嘅蓄水池，不過我哋就冇轉入去。我哋繼續呢，沿返大路行，一路行落去呢，我哋就會開始見到車路啦。我哋沿馬路呢，向右邊落，咁就會見到巴士站噶啦。咁巴士呢，就可以出返去上水或者粉嶺。咁今條影片呢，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